呢個時間我哋同大家咧去到體操館先嚇。南洞體育館咁啊，因為今晚咧亦都同一時間咧，除咗游泳館有比賽之外咧，體操館亦都有比賽。咁我哋兩位嘉賓咧就係陳志豪教練啦，同埋蕭希路教練嘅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咧就係香港嘅石偉雄準備做跳馬嘅。咁阿石仔咧，佢兩跳嘅動作咧都係6分嘅動作嚟嘅。咁喺初賽嗰陣時咧，佢第一跳咧兩周前空轉體180咧做得好好嘅，都唔錯。咁啊高度都好夠㗎。咁啊落地咧只係行咗1步，咁呢度咧都係會扣分。咁喺初賽嗰陣時咧，就第一跳咧都冇問題嘅。咁啊反而係第二跳咧，佢落地嗰度咧個高度都係爭啲，咁所以咧隻手爭啲都係掂到地下嘅。咁嗰度咧第二跳嗰度咧就喺初賽咧係扣得比較多分嘅。係啊，第一跳嘅時候咧，喺初賽咧，石偉雄係攞咗9.2嘅完成分嘅。初賽佢就係以第6名嘅成績咧，就係入到嚟決賽啊。其實佢高過都幾多選手㗎。咁喺自己上午嗰組咧，佢係以第1名嘅成績咧係完成晒上晝嘅比賽㗎。咁啊石仔咧，即係第2跳嗱，佢都係做一個粒重嘅轉體989啦，咁都係一個加大咗嘅難度嘅動作嚟㗎。咁啊，希望阿石仔真係唔好諗咁多嘢，咁啊專心咧，即係做好呢個動作。因為賽前我哋香港隊幾位運動員個信心就係好大啦，就係話因為本來最強中國同埋日本嘅運動員，因為佢哋都要兼顧世錦賽啦，咁所以就有部分嘅運動員就放棄咗今次亞運會嘅。咁啊喺今次決賽。咁啊難度都係6.0啦，完成分都係9.2喎喺第一跳。咁啊雖然即係日本同埋中國隊都係派2隊嘅運動員出嚟比賽啦，咁但係佢哋嘅實力咧都係唔弱㗎。咁啊尤其是好似跳馬依個項目咧，咁喺南韓去嗰個梁學善都係一個未輸過嘅呢幾年嘅運動員嚟嘅。咁所以其實仍然係高手雲集㗎，雖然係2隊啊。咁啊，加油啊！推手，高度唔錯做得比初賽嗰時咧做得好㗎。咁啊，最緊要企到先，佢自己都好滿意啊。咁啊，石仔咧，即係其實我哋之前咧有全運會或者係之前嘅亞運會，我哋都係支持過阿石仔嘅。咁我哋會覺得佢咧係比較緊張，但係今日咧反而係見到佢個表情咧係鬆容咗好多，係咪啊，苗少？係啊，咁亦都經過咁多次嘅比賽啦，咁亦都成熟咗嚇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完成得幾好喎，其實第2騰空同埋只係就係嫌佢嗰個即係姿勢咧就有少少收啫。哇，得分唔錯啊，15.2，靚嘅成績。咁結果石偉雄真係攞到咧呢面歷史性嘅亞運金牌啊！真係體操項目喎。係啊，我真係開心，李慧詩頭先有攞金，而家石仔有攞金啊！再一次恭喜啊，石仔啊！佢最終攞到嘅分數係15.216分，跳贏咗倫敦奧運嘅金牌得主梁學善喺呢度攞咗金牌。奧運會嗰度咧係第一次喺亞運會嗰度係第一次。咁阿石仔咧，正話阿蕭教練佢都講咗，即係之前佢都係會翻去同國家隊嘅運動員一齊訓練啦。佢再細啲嗰陣時咧，其實喺差唔多小學嗰時，佢係自己上咗去湖南嗰個體操訓練學校咧，係訓練咗年幾㗎。咁細個自己一個咧，就要係跟住上邊嘅小朋友咧一齊去練習。其實佢都即係對佢嚟講係幾辛苦下嘅。冇錯。自我推動嘅能力好強啊！呢個運動員教練有功勞，小朋友有功勞，其實媽咪都有功勞。啲家長真係係啊，即係真係要讚佢家長，一路都係好支持，去邊都去。真係我覺得即係呢度亦都係要讚下佢個媽咪啊！真係好支持個仔，即係去玩呢一個運動。否則好少咁細年紀咁樣肯俾佢上去練個學師啊！真係。係啊，其實多多少少咧，為咗練習咧，會影響嗰啲學業嘅。冇錯。係啊。